今日真係仲有好多未砌。呢度江湖險地嚟嘅，死好多人㗎，你夜慢慢砌啊！哎呀，天黑啦！打到個配色啊，好靚嘅。小女人買首飾咩？邊個做我？邊個打邊個？係咪自己有？咩事？咩事？讓開！出去講路！讓開！讓開！出去講路！讓開！頭先咩事啊？唔知喎。算啦算啦。喂，好眼望望啊！我知大家客觀睇睇，睇呢度嚟。人間淪落成咁樣，我哋出家人係咪可以教化佢哋？真不可以啫。以我嘅慧根呢，應該就可以教化到佢哋。但係徒兒嘅肉身呢，實在係支持唔住，最好快啲投盞揾啲嘢食，早啲上嚟休息啊！師傅。大魔面壁3年得成正果，你餓一日就呱呱叫，我罰你念5000次大悲咒，整翻呢個慧根。係。啊！嗰度有嘢食，食完先淨化慧根啊！都唔知係慧根定為食。見我條友咁衰啫，咁我15兩幫你搞掂佢啦。上次你收人壽糧，點解起我㗎？我武功高咗，梗係收貴啲㗎啦。你話啫，點高法啊？牛腩河，喂，我冇叫牛腩河啊。咁你即係話我搞錯啫。喂，唔食雙計喎，咩事啊？我都話冇叫啦。哦，佢哋人多，冇事啦嚇，攞咗隻碗，誤會啫嚇，唔好意思。我話你聽啊，我武功再高，仲會加價㗎，唔啱你揾第二個啊。你收嘅價錢有冇貨板睇下先？睇貨板。師傅啊，可唔可以施捨啲飯菜俾我哋兩師徒啊？好啊，過豬過豬，實況。啊，我見你長咗劈個龍，唔好意思啊。哦。此地不宜久留，快啲離開。哦。見親你都冇得唞啊！咩咁大個金有得唞？我批個頭落嚟俾你啊！師傅啊，前面好似有地方落腳喎。咦，係間廟嚟㗎。南陽寺。門口喺嗰邊啊！佢哋兩個已經入咗去啦，大哥。不過南藥寺好猛鬼啊，不如等天光先啦。等天光啊！天光，佢第二班人搶走又點算啊？快啲，行先，打路。啲雪咁寒嘅，師傅嚇？你唔使驚，我話你知，南藥寺呢度好猛鬼。好猛！師傅，師傅啊，師傅，師傅！哎呀，實況啊，你唔好成日踩我腳踭啦。我想你知道我跟喺你後面啊嘛。你咁細膽，你今晚瞓喺門口算啦。門口好大雨喎。師傅啊，若然係太猛鬼嘅話咧，我唔介意繼續趕路嘅。老實講，實況有金佛護身呢隻百無禁忌，仲好呢度有鬼冇人敢嚟，唔使驚有人嚟偷金佛。我哋今晚就喺度過一夜。哦，師傅啊，你估有冇需要祭個五臟神咧？好啊，咁你出去周圍同啲鬼化緣啦。嚇？唉，呢排硬係唔記得自己上句講過啲咩嘅。頭先係邊個大叫鬼問腳㗎？係咪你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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？係佢啊！幫住你走得咁快嚇！
姐姐啊，外面咁大風大雨，我睇佢哋忍得幾耐先至肯入嚟。仲有喎，哇，咁樣知嘅。中間嗰一定係最靚㗎啦。哇，咁老嘅，隔離個都幾靚喎。老老啊，咁多人唔等我幫小卓啊？都好，費事我等。啲男人都入晒局啦，使乜你幫啫？仲以為你好快手添，到而家先至引到佢哋入嚟。肉隨砧板上，使乜咁急啊？真抵死！